個係黃金東站。咩啊？黃金東站。係啊。一齊香寶站。咩啊？但呢個都係新巴士行巴士。係啊。係算啦。唔得啦，上咗新莊啦嘛。你去後邊啦。得啦，幾多？你拖幾多？得啦，我諗底。你過嚟睇。唔該。收唔收師兄？有師兄。黐實啲啊，唔好跌啊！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啊先。即係我都係有位，咁啊我企呢個位。啊，隨便啊！我想先要咩廠嘅飛？30咩廠？冇問我都唔知。呢個就應該係柴廠嘅西九嘅，好多車都係西九嘅柴。138開夜店1430，收埋咗埋，啱唔啱？如果唔係臨記啊，唔會。開始都係點？係唔使啊，我係。因為我行嚟304，上次8900我行嘛。今次咪都係送咯，快先嚟。下分鐘之後再轉咯。啊？下分鐘再轉上去啊？唔係600咩？金鐘都有600㗎。冇啦，快金鐘食飯啦，金鐘食龍雜麵啦，定係啊？金鐘啦，金鐘。大家樂咁啊 KFC， 我咪食 KFC 嘅。OK， 你我到咗3點啦，大家樂攬閘，都冇乜嘢食。講真都冇咩嘢好好食㗎嘛。去海富嗰頭啊，海富樓下啊。我哋唔係海富，應該。即係我哋呢架車係 C， 唔使到我啦，唔使到我食我。咩啊？唔使到我食。你有影相啦？收翻個方稅啊，當年啊，你慢慢。多謝我係邊？你冇話嘅，係我冇係用嘅，多謝。thank you。hello。又上香我哋預咗，香咗你啦先，即係頭先佢群揩到你。咩啊？佢群揩到你，我見到，我真係見到。講真，呢個師兄係 good 佬嚟嘅，好好，手勢好睇。佢一追就要停。我哋全部都香無茶，乜都係自己做。你搞咯，你搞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哋兩個互相合力啊！你係，我知道我啦嚇。互相合力，幫車嘅香，幫你香片啊，唔使香。類似香啦，喂，試驗塗咗33叉掛，上咗33叉掛，我不如柴掛33叉。香啊！呢個。呢個匯經山道天橋落去 IFC 喎，呢個。喂，要撳實自己部機，因為咧有機會飛落嚟嘅嗰下，你黐得唔黐得？飛。E 咪 E 咯。你幫我睇09啊？派咩？09派咩？我唔係想對209做啲乜嘢345嗰啲。1、3、4、5都係新巴車行新巴線，小達，咪極特，小達，切溝啊！開09睇09派咩咁樣？
字可唔可以寫埋俾我？咩啊？寫埋俾我。10蚊一次。OK。10蚊一次。阿仙係咪轉頭喺金鐘嗰90A 嗰個落客站嗰度落客？唔該，唔該，師兄。唔該，師兄，衝唔衝啊？唔該，唔該。咩啊？做咩啊？我有兩個手機嘛。花錢。做咩啊？機好似係咪咁咧？定係得唔搞住咁拍戲？依家瑪麗醫院落斜嗰位，大家都要撳住大家部機。點解？因為佢會係有啲斜咯。呢個都係嘅。唔係啊，最貴係山道嗰度啊！你驚就係我203會唔會影埋佢好啊？咩啊？影埋203先坐600上去咯。我覺得600算啦咁樣。我答600。咩啊？我答600。上多同一聲，3個站。嗰個真係合理。得唔該。唔使。大家互相合作。都係嗰句啦，阿周嘉熙都唔識嘅，我講真。即係講真，周嘉熙佢其實我和哥啫嘛佢。乜有冇嚟過呢度？有嘅。有啊。有。係邊㗎？咩啊？林展亮。係啊，莫展亮嚟講咯，喺呢度附近咯。邊個集合啊？咪頭先嗰個訓練局，職訓局，薄扶林職訓局。30的時喺呢度係活腦㗎，活人，做得好啊！30的時同花單叉，有一下路程站 well done， 即係唔似咩4叉嗰啲咯，即係唔似嗰啲咯。而家佢有限度停站啊嘛，專我哋電動停站會唔會好啲啊？即係呢個車會唔會好啲啊？好啲，定係601再轉啊？601好大再轉啊！再轉，我就601喎。601就打得閒啲，文記咯，但係我派 A 㗎嘛今晚。
點㗎啦？係啊，我第一場啊，之後咧，琴晚 A22我一套翻嗰邊個29，我啲車所有套翻29啊，廿成，估到。啊！佢呢個站分你收費㗎？係。我唔知。啊，多數都係呢個站。去到交易廣場有分段嘛？你可以，如果落車端嗰時個截雙數。係啊，落車定解？落車你都冇，我就有啊。你要拍雙人。我有幾蚊都大嘅嘛。你本身點解？但係你邊都得㗎，我直翻錢咯。即係扣我錢。唔係嘅，唔好扣你錢。即係點啊？佢就政府知道買呢條數係拍過單，即係退翻俾我。即係我退翻俾你，都係零嘅啫，但係你唔知咯。咁你本身9.4啦，我唔超過10蚊。係啊，咁我咪可以拍多啲嘅。你撳咗個環位有，即係去到中環先，中環街交港。即係交港落車就要拍。係啊，呢條好嘛？金鐘雲啊嘛？係啊，金鐘唔得。金鐘係啊，你金鐘落車係啲啊，因為佢係我數碼港方係有個分別嘅。即係佢一拍咗就第二程就唔使拍，係嘛？講咩先？即係你話我數碼港啦。我想講就係咧，你喺嗰度，你真係我喺度講我佢以前咪長線小運作緊以前。依家依條線喎，以前係長線小運作啦，以前。係咩？以前係㗎，點解嘅？交港啊，交港循環線形式運作啦，以前。30叉，你問呢個師兄啊？係咪啊？好耐之前啦。係嘛？以前未延伸到金鐘，係咪交港循環點啊？交港度冇位㗎嘛，佢遠啲金鐘咯。嗱，呢個我講，咁你拍唔拍？哇咩啫？你都唔係中環，梗係講錯。拍我哋去金鐘啊！金鐘又冇呢個循環。我有啊。你唔可以拍咩？哦。咁你俾少咗錢喎？咁你咧？你又俾多咗喎？咁我去到金鐘嘛，咁就金鐘啦。係，唔通你一拍你都會喎？卡佬，可能你拍咗就要去橫街嗰層樓啦。我唔拍啦，我拍啦真係。係咩？哦，即係而家哇，真係有限度連站喎！啊，哈佬都講過話，真係以前交個床點嚟㗎？之後佢話冇位，跟住就就去金鐘做總站，係嘛？哈佬啱啱都廚一唔入交港都得，廚一其實冇人搭嘅。麻煩試走。廚一點解佢入埋交港啊？因為佢係 U-turn 㗎嘛，順便整埋個位，順便話整埋個站咯。其實應該唔使入個，佢係順路㗎嘛，順路你話都係嘅。呵呵，係咪前一班？班係。你係做咗班？做咗班嚟㗎。其實可能大部分啲人都唔知，有分就分。係啊，我一路可能有細心睇先知咁樣。播音琴日就好笑啦，全車淨係得我一個拍咗分定收費。邊度拍？元朗。原點佢退咗俾你幾多？一個個半。咁你轉其實冇優惠嘅。位有600就有優惠咯，但係歐少個字。唔係啊，唔係歐四個字啊，歐四個字係問題，成12點翻落去。
12點12點半咩？我10點半啦，等車餐嗰時搭過去9個字。翻到都差12點都嚟啦。我11點半翻到去琴晚，我都等好慢，等咗成15分鐘。我都等好慢啊！你阿媽話唔打你？哦，去到旺角東先打嚟，好彩咋，好彩旺角東咋。如果佢喺幫佢喺邊啊？我話如果佢喺新田打邊我真係冇人知分別。我知嘅，真係冇人知道。做咩啊？等下撳啊！我過山車轉頭。靠左前往山道轉條。有提示嘅其實。我有幾個叫佢啊？你平時點講？陳車長，你都威啦！喂，佢叫你炮啊？咩啊？做咩？短路分你收去，佢叫你炮啊？我你啦，我啊，啱啱嗰啲同你咩啊？啱啱其實咧，馬嚟上咧，馬咩嚟怪啦，咁平啲。呢度少少塞車，好 normal 嘅一件事。可能佢傳統車嚟喎，嗰個係咪？應該是吧？應該是09有車嗎？09沒車啊！不過有冇跌價？如果812行嗰個400得啦。special， full length special， 係咪要衝啊？請問？衝啊！如果812真係行09金9萬車，空車落去。我跟喎。如果係我師兄車咧，係我師兄間咧，我就一定會跟金9 09，因為7500佢做㗎，佢控㗎。揸車咩啊？邊度有300？有啊，8個碼。邊度落？呢個站你可以拍㗎啦。交港之前有。交港前。即係你呢個站，你都可以拍。不過冇人知嘅。冇人知啊！你可以拍㗎。你拍？我知啊。啱啱講咗個啦，可以拍㗎。我哋總站因為我哋嘅拍嘅，我哋總站我啊。會堂啊。冇嘢啦，我知啊。所以我咪想知嘅。中環街廣場之前，你可以拍。我大會堂轉啊。轉咩啊？出埋。就係邊個有車？先其實你食咗飯未嘅？先。
做翻嚟食。做乜食？食完收工。我想講誒都咁早啊，10點啦。誒，你特間啲士啤嚟㗎嘛。試咩？你轉頭做咩先啊？日日都唔同啊。今日咧做完沙仔翅做咩啊？食完飯。全餐。啊？今日全餐。沙仔翅多定全啊？我想講數碼港我哋都係用呢架車。我啱啱做4分鐘條縮時2分鐘上完就數碼港啊嘛。數碼港真係數碼港。翻到去就接㗎啦呢啲嘢。哦，你下單做咩？用咩車？未知啊，未拍咯。係，哦。我唔記得問你㗎。做咩啊？未夠。啊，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又發病。先其實你有冇109底㗎？ 109冇。即係港澳線你都冇㗎咯。我去南區嘅。你南廠？南區啤。南區咩？預咗啦，你揸3仔 S 點會有09底啊？好少師兄有。大啤嗰啲咪有咯，全能嗰啲咪有咯。哦。你乜都識嗰啲咪有咯。口岸線冇。你口岸線唔啱我哋㗎，收得遠啊嘛。收唔係西九西九啊，西九啊。沙廠冇人出3叉咩？啱未啊？出3叉啦依家。你出咗啊？我出咗啦，我依家出緊縮時啊。我哋全部都未出啊！我哋。我等一陣出。依家應該都有3條線，3條都係我嘅。我唔係講大埔嘅線。我唔係講大埔嘅線。我知。大埔副線我唔係最早出嗰個，我都。我見你哋有啲老友哇，部相機幾皮嘢喎啲相機喎。係啊！咁有錢嘅？佢應該佢哋屋企人買落嚟俾佢哋嘅。真係犀利！我上次見一部，佢話6萬幾蚊嗰部。6萬幾。嗰部 Canon。你上次揸咩車啊？上次。好耐之前啦，好似以前做咩人記得咗啊？南區線。係啊。用咩啊？記唔記得？長短鏡又擰鏡頭，擰鬆嗰啲左擰右擰，問我幾錢？我6萬幾啊！我話都咁有錢㗎而家佢哋。佢係咁叫你哋去拍呢個短途。哦，喺上面嘅。佢自動嘅。因為佢自動播㗎。係啊。14號都自動播㗎啦。但係快點解你哋咁有錢人喎？我哋冇錢啊！我哋好窮㗎，send 我哋好窮㗎。我揾錢咯自己。係啊。翻暑期工喎。喺邊度翻工啊？食翻唔出去食餐。你啊？做 part time 啊0701。係啊。702。我都想翻城巴，真係大個，真係講真。食翻月票啊！食翻月票，攞翻多啲錢嘅。係。食翻唔出月票就有啊，入票啊！嘅票你買咗啊？申請個 passport 咯。你申請咩啊？咩啊？中華人民共和國啊？唔好喺我哋啲片度講國家，唔該。唔係講國家。唔好喺我哋啲片度講啲政治啊，麻煩。唔該。佢話申請 passport 係護照啦，護照咯。可以用嘅。護照嘅。頭先講咩？你有其他國家嘅護照得唔得？係啊。你教佢哋慳下錢啦。再參埋佢嘅稅款啫喎。我哋即將抵達中環交易廣場。做咩事啊？我唔知點解做綠仔。做綠啦，或者綠叉啦。做09啊。後咩？麻煩思港澳碼頭後09，唔該。佢係想點啊？佢拍喺度。揼喺度啊！揼啊！佢嗰陣係做咗。你呢個站落車都可以。唔喎，大陸呢個位係乜嘢？係8個8，你我啱上車俾94，都慳一個6毫子，6毫子，唉，6毫子冇用啦。金鐘喎，我去金鐘啦喎，金鐘喎。頭3個的士我拍過佢啦，我新巴士我拍過。啊！我30X係新巴喎。哇！都冇見過。成車都冇人檢拍。
啲人係唔知啊，定係懶得爬？難咯，肯定係難嘅。六毫子喎，大佬。誒是但，佢都係咁破嘅。 8123吸咗喺度。其實82都有相分別，呢個真係相分。超啲2蚊嚟嘅。82幾啊82佢同44 M 打啫嘛。44 M 或者47 M 啊打啫嘛，皮肉。乜嘢個相分段係要82 M 咯，因為係啊，82 M。因為佢又唔係交入柴灣站。 但82應該係要加密小班次同埋要有5分鐘一班，我哋申請緊。佢今10啦已經，好似1分鐘一班好啊。唔係10咩82？ 10分鐘啊！ 10分鐘。我咩嘥我都有底啦，82。啊，點解都係700嗰啲我話你嘅屋企都係蝕底。啱咗架700嚟。有。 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稍等一聲。咩人改？咁啊可以影埋咯，順路我順便影落片我仲有幾條片未出啊？喺隻手度，喺部機度，先半個鐘。其實我有好多片都未出片嘅。啊？入邊啊，好多片都未出啊，有幾條片都未出㗎。咩片啊？之前拍低嗰啲片咯。邊度啊？數碼嗰啊？唔係，我哋周街走。 全港都會走啊！今日有冇拍733啊？去咗啦。今日住喺度啊？係啊，首航可以用。呢啲首航你預咗我哋會去，但回程夠癲，啲人好癲，回程好癲，去程冇咁癲嘅，回單就會癲啲咯啲人。唔使咁興奮嘅。係啊，首航啫，次次都有首航㗎啦。慢條啲就得㗎啦。尾航就咁將啲我都可以話可以話接受到，但係首航咁癲真係最癲嘅上次 HD。你總之你唔好騷擾先。唔係啊，80M 尾航仲癲，最癲嘅上次80M，你有冇去啊？上年43M 上次尾航有冇去啊？有，呢個一定有。43M 係我嘅回憶，你嘅回憶啊？我住九龍嘅。我都成日，之前都成日有搭43M，即係你喺C 出口嗰度行，落站啊，落客區，你冇可能係點㗎？你真係冇可能去翻 D 出口嗰邊停㗎，冇㗎，都，喂，1527喎，一仔啊，拍唔拍？唔拍。我哋去咗大達咯，係啊，少得少啊，行過啦，心啦，為夾我哋203行咩啊？5環線。唔該你啊，師傅。唔該啊，唔該晒，拜。攞齊嘢啊！唔該。有請。